大家好，我係 PYE 嘅主理人，大家都叫我樂叔。當時12年嗰時咪好興死飛咯，咁當時就好多人一齊玩嘅，咁我都喺度返工。咁平時大家一齊玩又需要一個聚點，咁大家又建議我開間鋪俾大家有個聚點，咁我咪開間鋪俾大家喺度玩，我繼續上班。開咗半年之後啦，因為我成日都唔喺度啊嘛，咁大家又覺得需要我去服務佢哋，佢哋好多嘢自己搞唔掂啊嘛，我又出咗嚟專職做單車店服務大家咯，咁樣。冇局限嘅，其實優勢會多過其他車型，因為其實佢公路車嗰個設計方面，你始終係做唔到你想點控車就控得到嘅，但係死飛係可以嘅。死飛只要你係練過嘅話，可以做到你想剎車就剎得到咯。預判有預判啊，各方面。有段時間我都冇踩死飛，係踩公路嘅，但係始終係俾唔到嗰啲令我好鍾意嗰啲感覺，得死飛可以。其實對於我嚟講，錢賺多賺少唔係好緊要，我覺得比較自由自在啲咯，所以咪嘢就堅持有做。再加上我哋都有自己有代理嘅品牌啦。Ardeny，我哋有代理一個品牌嚟做嘅，所以都還 OK。好多人都已經係選擇唔做㗎啦。但係對於我嚟講呢，就喺呢度好舒服，我好中意呢度，就喺呢度整下嘢啊，整下單車啊，就係我覺得最開心嘅。沉澱啦，依家就冇咁多嗰啲新嘅血液，比較少。以前係好多集堆都係死飛咁樣，一大堆玩動作㗎，咁樣一大堆競速嘅。咁依家就比較中和啲，摺疊車啊、公路車啊都會一齊玩，會比較沉澱啲咯，比較好啲咯，都會有一個唔同嘅氛圍喺度咯。唔會消失㗎，呢啲嘢係唔會消失嘅。始終單車最早有嘅就係死飛啊嘛，咁佢一定會存在嘅嘢，點都唔會消失。只不過呢就會少啲咯，少啲人，因為始終係你活動少嘅話，佢會比較少人知道咯，咁樣就會都有影響啊嘛。30年河東30年河西啦，咁呢啲嘢以前山地車都好旺㗎，係咪咪慢慢咁又到咗公路車旺啊、摺疊車旺啊，都有一個階級性嘅咯。但係佢始終係會一直喺度嘅，人都需要運動㗎，所以唔同嘅愛好佢一定會存在，只不過可能就會冇以前冇嗰種爆發性咯，都一定會有嘅。唔會，因為始終係呢個環境問題，我哋冇咁嘅文化支撐呢樣嘢。慢慢咁政府可能會對電動車有整改啦，交通會好返啲，咁樣單車就會回溫咯，會慢慢回溫少少。